Sao? Sao? Đó, 8成2分平。係啊，嚟到就8成2分。哇，真係好多啦，8成2分。我對咗你1分啊！係啦，1分多一有先生啊嘛，多嘅啲，嗰個聲啲大嘅啦，啲大啊，好似響啦，好似響，好大嘅，啊得你佢8成2分咧，得啦唔怕。打到都定啊！睇住喺出邊啊！唔係啊，我叫佢啊！邊啊？包8成仲有2分。我到咗你，交咗你。嚇？唔得啦，唔得啦。係咪今日對正阿包？呢個出邊啊？我對咗你啊！唔夠膽入馬啦！對你1分啦，對你1分一組。正價你啊！啊，唔係對你嘅溝真啊？對一組算啦。你揸手啲，記清楚啊！唔好拗頸啊！打交好啦，咪拗頸啊！揸手嗰啲一拗就打係啦。我嘅8正2分，我嗰度有刀有磚頭，我8正2分啦。單邊夠主入佢啦。係啊，呢度拉上啲咯，拉大啲個鏡頭，係啊，咁樣先清㗎嘛，你積咁多睇唔到。跟住分開。中間真係隻差到呢2度，輸咗2度嘅啫隻老實你就追拉佢入啊！好啊，跟住咧，佢就追佢咬嘅，佢就追。大家都想嘅，佢就追好難，但係佢咬。呢度好好啦，自己呢度唔關事，佢就將係咁啊，係咁打法嘅。打你入住佢就得啦。望翻呢隻先。入住佢，出佢嚟。等我揸嘛佢。都沒別的。他都唔識講別，揸咗一分啊！邊柒過都揸我㗎。係咯，我話邊柒過都好啊，輸咗。對住佢得㗎。係啊，你對住佢等佢。俾佢起下就得。對住係贏嘅，有機會喎。你唔識追啊！佢都想走嘅，你都追唔到。頂住佢都得啦。佢唔敢喐啊！佢唔敢入啲啊！佢真係接近嘅呢啲。人哋係執啲都講你唔扯啫。走。走啦，真係走。差唔多，大家都想扯。大家打完先上車啦。打住走一個咯。準備睇頭啦。一個頭。快啲埋去。快啲埋去最好。揾佢嚟你追尾仲好啦。走啦，佢得。兜住。